有冇人用過眼膜嘅？嗱，今日咧，阿小圓姐姐呢度咧有個膠原眼膜啊，佢係好好用嘅。我之前賣過一個膠原眼膜咧，佢都要59.9蚊一盒噶吓。但係咧今日我呢個眼膜咧係特價，你睇唔睇到？你有皺紋嘅打個1，直播間呢個眼膜有皺紋嘅，多謝阿拉尼。呢個眼膜皺紋嘅有皺紋嘅，你打個1啊！呢度有皺紋嘅，呢度犀利嘅嗰啲斑馬紋嘅，打個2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呢個紋咧，我俾你睇睇啊！我係撕得開㗎，佢係膠原嚟㗎。你用10零分鐘，佢慢慢縮細，然之後將我哋啲膠原咧小分子咁樣咧打入咗我哋呢啲皺紋嚇。咁我哋之前賣過一盒係59.9嘅，係咪？之前有冇人買過？有人買過嘅打個1。冇魚油要4月底先至有啊，唔係4月初或者3月底先至有啊，你要等多10零日啦嚇。眼膜嘅重要性係咪好第一？你有眼膜嘅你一定要貼。咁今日阿小圓姐姐賣俾直播間嘅朋友仔一盒啊，39.9抵唔抵？抵。30對啊，有30對啦。有30對，39.9一盒有幾對啊？一盒30對咯，60貼啊嘛，30對。39.9抵唔抵？一盒有60貼，就係我今日嚟到阿小圓姐姐直播間，我送多一盒俾你，好唔好？39.9，39.9兩盒，好唔好？咁好嘅，打個1。好啊，即係19.9咯。抵唔抵？眼膜喎，抵到你爛啦喎，抵唔抵？30對等於用1個月咯喎，你一日用1對嘅話，用1個月咯喎。你日日敷佢啊！你而家多皺紋嘅，大眼袋嘅，多皺紋笠落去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哋等住啦，7314個人。我點解要推呢？佢今日過嚟做推廣嚇。嗱，我俾你睇清楚先啊！呢個係膠原嚇，mark 得爛噶。你每日一對都抵啊！我同你講，之前59蚊一盒噶，我今日39.9一盒2盒。你叫品牌方送多一盒出嚟，即係3盒啊？係。咁你又同人哋傾到2盒，送多一盒。我問下先啊，得唔得？我問下先。要嘅打個1，睇下俾幾多份，秒下自己秒得唔得？你哋自己覺得咧？嗱，你睇清楚啦。咁好抵㗎啦，唔使講㗎啦。嗱，佢有隻羹嘅，得唔得？俾幾多份？20份你得唔得喎？我屌鳩佢啊，20份。咁你無啦啦要人哋補多1盒？俾68份咧。有68。68啊，88，太多人要啦，搶唔使講㗎啦，88。一盒2盒，呢個盒嚟㗎，叫佢俾多盒3盒，39.9。佢話最多俾50份你啦，算啦，唔同你拗啦。88份得唔得？50份你佢話。68份得唔得？你先上咗，我再問佢啦，唔係一陣間。咁咪得50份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以為可以講價嘅。準備好未？15分鐘貼15分鐘，準備好未？想靚嘅，想少啲皺紋嘅，想隻眼嘅，想好似我咁 bling bling 嘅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上噶啦喎，3盒啊，39.9啊。為咗幾錢盒啊？幫我計下，妹。13.3。13蚊3毫紙一盒。準備好未？1、2、3，上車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呢個眼膜，我講明俾你知先啊。你放喺冰箱，你攞出嚟，你睇下佢可唔可以收腹？唔使講嘢噶。我再打開俾你睇睇。好舒服，涼浸浸，同埋咧，如果你用100度嘅熱水咧，佢可以溶解得到嘅。你用100度嘅熱水，佢可以溶解得到噶啦。我呢度冇熱水啦，因為佢入邊就係膠原吓，滿嘅膠原，滿嘅膠原吓，佢可以溶解噶。我話俾你知，佢就係敷咗膠原。就係敷咗，你幫我睇睇啊，咪死火啦！你死火！而且佢唔單止眼周可以貼㗎，佢連我哋嗰啲法令紋啊、我哋啲抬頭紋啊，仲有你呢度有紋嘅嗰啲地方都係可以貼㗎。佢都係因為佢係貼咗落去，等15分鐘嗰個塊會變薄，就係因為佢將我哋啲營營養養同埋我哋啲精華全部吸收。係啊，佢會變薄㗎嚇。佢啱先話俾咗50份㗎係咪？剩翻30份。剩翻25份。我問緊佢可唔可以加埋嗰18份俾你啊？你話要68，我問下佢得唔得？佢未覆我。嚇
剩翻20份。咁快嘅？唔係啩？拍得咁快嘅？剩翻18份，15份。咁快嘅？咁點算啊？咁咪冇咗咯。剩翻10份啊！冇辦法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冇辦法啦！你問下佢可唔可以俾多十幾份啦？因為剩翻10份啫，而家未埋單嘅，唔該你哋幫我埋下單佢。如果你男女都可以用噶，我呢個係膠原蛋白眼膜吓，係膠原蛋白眼膜，你攞翻去你都抵。點解咁抵啊？10幾蚊啊！阿梁仔，你等下幫我上埋個紅棗佢，你等下。好嘅。 10幾蚊，你哋自己諗諗，10幾蚊個紅棗係咪上唔到啊？要聽日先可以上啊？上到啦，我睇下乜嘢先，我睇下確認一下，佢話唔可以上啊嘛。可以上啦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睇唔睇得到？你睇得到嘅，你可以睇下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吓。啊，呢個眼膜吓，嗱，剩翻5份，5份，4份，3份，冇庫存啊！阿梁仔冇庫存嘞喎，係啊，冇咗啦，係咪冇庫存啊？你幫我睇睇係咪冇庫存？冇咗啦，拍完啦。嗱，未付嘅快啲，未付款嘅快啲付，仲有18份我哋未放落去，未拍到嘅打個1，我準備放埋嗰18份落去，未埋單嘅唔該而家賣，因為佢係點樣呢？你睇清楚，1盒、2盒，佢係3盒吓。你平時攞嚟搭落去第一面，佢係膠原蛋白面膜，你睇清楚吓。膠原蛋白吓，佢用下佢會窄噶，你用100度水會溶解噶，呢個係膠原啊。冇噶啦，仲有18份未拍到嘅，我哋準備啦。我叫佢加單，呢18份係啱啱申請吓，佢本來俾50份嘅，我叫佢俾多18份吓，因為佢打廣告，你用好嘅下次59蚊9吓，59蚊9先至上，唔可以平吓。嚟準備。一盒有60貼啊，咁等於30對啊，你可以用1個月噶啦，一日1對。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。1、2、3上18份。我再教一下大家點樣去用呢個，因為我哋洗完面之後嘅話，你係將我哋嗰啲護膚精華未搽上去之前，你就貼一對眼膜喺呢度。如果你再上敷面膜嘅，再疊加一張面膜喺上面，即係你嘅眼膜喺入邊，跟住面膜喺出邊咁樣嘅話，都係等15分鐘，跟住除咗佢，你就會發現你嘅眼睛啊嗰度啲皮膚係比較會嫩㗎，同埋你加埋個面膜嗰啲吸收啊會更加之好㗎。同埋你唔單止連呢度可以敷，連我哋嘅法令紋啊、我哋啲抬頭紋啊、我哋啲紋比較深嘅嗰啲地方都係可以去敷㗎，即係都可以減。3盒啊，係3盒啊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剩翻10份。唔心痛啊！隨便敷都唔心痛啊！你隨便敷都唔心痛啊！因為佢為咗13蚊3一盒啊，為咗毫幾紙一對係咪啊？一對嘅話4毫4。4毫4一對，你抵到你爛啦！你買乜鬼啊，大佬？你買乜春啊，你大佬啊？你每日咁敷，你點敷你都唔心痛啦，大佬。冇錯。啱唔啱啊？啱。係唔係啊？抵唔抵啊？你哋話俾我知抵唔抵啦？包括頭先表妹講嘅冇錯㗎，因為佢本身咧佢係眼貼嘅，但係你唔係話一定淨係可以貼個眼貼，你包括你嗰個蘋果肌啊乜嘢嗰啲，你平時攞出嚟就得敷得㗎啦，平時攞出嚟就敷得㗎啦。眼膜啊，你攞出嚟攞嚿出嚟俾人睇睇啊！眼膜啊，大佬啊！眼膜啊，13蚊3咋，一盒先至3盒啊，39蚊9啊！你睇清楚啊！你哋平時咧佢有嗱，你睇清楚啊！平時攞出嚟咧就咁樣去敷，晚上多法令紋嘅、多皺嘅、多眼圈嘅敷佢，就咁簡單，敷佢，抵唔抵？好啦，準備冇啦吓，嗱，我仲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而家問下你哋有冇人用過阿小圓姐姐嘅生薑洗髮水？有。